恭喜你啊，拎到呢個至尊歌曲大獎。想問你有冇啲嘢同支持咗你哋咁，唔係支持咗你咁耐嘅朋友們講啊？我覺得今日我有嘅全部都係一路以嚟支持我嘅朋友陪我走嘅路，所以我係背負咗好多錫我嘅人，支持我嘅人，我係背負住你哋去做每一張專輯，去攞每一個獎。咁下年你係會繼續電影先，跟住先再做歌？唔係，我有一隻碟已經做差唔多完成啦。我係做念念不忘嗰隻碟 Addendum 嗰陣時已經開始做，因為我嚟緊要拍戲，咁就等我喺拍戲嘅時候喺音樂上亦都可以同步進展嘅咁咯。好多謝你，拜拜。拜。